歡迎收睇房兜會嘅頻道，大家好，又係我阿 Sam 啊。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同大家嚟推薦一個市區旺鋪，絕版6米層高嘅旺鋪啊。咁而家我先同大家朋友仔先嚟睇睇下我哋而家啲現場嘅氛圍、人流啦，同埋我哋啲大租嘅一手鋪啊個位置感受下，好唔好？我而家企喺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咁我哋先望向呢邊啦。我哋斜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彩虹綠洲嘅濕地公園啦，就呢度就係啦嚇，綠油油一片就係。咁再望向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嘅中醫院啦，甲級醫院啦，成個中山就得3間甲級醫院，咁呢度就係其中一間。你要知道喎，係市區先有㗎嚇，人民醫院都係市區嘅。嗱，咁我哋今日睇嘅主角咧就係我哋港企發展商麗新集團旗下嘅中旅彩虹嘅一手旺鋪街鋪全部大租約嘅。如果你想無批愛翻嚟自己做生意咧，都有無批俾你選擇㗎。咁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嚟感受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喜客多超市啦。大家感受下呢度嘅人流 O 唔 OK？ 嚟，我哋行過去，帶大家感受下我哋呢度嘅人流好冇，同埋氣氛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而家成個喜客多嘅呢個菜市場大型超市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同時咧下邊仲開咗好多啲細檔食嘢㗎、食飯㗎，係咪？蒸飯餃子館呢度要食乜有乜，係咪？呢度啲鋪咧非常之靚嘅我哋成個中旅彩虹4期咧，單4期就已經係3000幾戶嘅一個業主喺度住嘅。咁我哋周邊咧周邊有成10個同樣大型嘅樓盤我哋按照數據嚟統計出嚟嘅結果就係呢度嘅綜合人流咧高達10萬人次非常之旺嘅一個商圈嘅地方咁大家再感受下呢邊啦，我哋嘅麥當勞係咪酒店肯德基就我哋呢條商業街咧已經係體現出嚟樣樣齊全，乜鬼都有嗱，我哋而家睇嘅呢啲鋪咧，全部都係一手鋪位係發展商自己招商幫你哋引晒啲商家入咗嚟，做旺起身咗，而家先攞出嚟賣一手鋪，同埋全部係帶租約嘅非常之他條你買翻嚟直接就接手去收租完全都唔使你去打理噶啦，因為呢度已經成型嘅。我哋呢成條商業街嗱，我哋行過嚟呢邊望望呢條街咧麥當勞啦，食嘢嘅酸菜魚餃子係咪麻辣燙樣樣齊全。再望翻呢個位置我哋呢度上面咧仲有啲彩耳館大家樂焗飯㗎係咪感受到未？呢條鋪位全部係一個旺鋪開晒嘅，非常之方便我哋再往前面行嚟感受下。我哋再往前面行咧，就係我哋呢個永東巴士嘅落腳點即係你喺香港咧往返咧直接就喺我哋呢個地方可以落車㗎啦。中旅彩虹站你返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返嚟我哋市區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邊啲屋全部密密麻麻嘅，我講10萬人口都講少咗各位朋友仔嗱，你想投資咧講實在嘅，你就要買一啲旺鋪一手嘅發展商幫你搞掂晒嘅，咁呢啲鋪位你咪爽咯，買翻嚟你就可以收租，你又唔使打理，又唔使點理佢，係嘛？你又唔使愁租，揾唔到租客，係咪嗱，呢度仲有一間肯德基必勝客同埋呢度入去咧都係我哋嘅商業街嚟噶。我哋成個圈好大噶，成條商業街全部鋪位咧都係開滿晒噶基本上咧我哋呢條街鋪咧係冇吉鋪嘅咁我哋而家發展商咧手頭上持有嘅鋪位咧我同你講呢條全部嘅鋪位都係發展商一手持有嘅，而家先啱啱攞出嚟賣有興趣嘅朋友咧，想喺呢邊投資一間鋪，
100-200萬咁樣係嘛？一年收租有個10萬8萬嘅啊，非常之他條啊！就過嚟呢度睇睇呢啲街鋪，絕對冇錯啊！你想買市區街鋪咧，你必須要揀啲人多噶嘛，係咪先？啊，揀啲位置靚嘅，係咪啊？咁我哋呢啲位置咪靚咯？你睇下對面呢個小區係嘛？下邊人落班上班密密麻麻，你驚呢度冇人咩？冇可能嘅。嗱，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中旅彩虹嘅1、2期啦，喺呢邊嘅啊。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中旅彩虹自帶嘅一個會所啊，健身房啊、游泳池啊，該有嘅都有啊。嗱，見到永東巴未？啊，就喺前面呢個位置啊。你哋感受下，就我哋小區門口路邊臨時停車位停嘅車。你感受下呢度入住率高唔高？嗱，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永東車站嘅上車點同埋落車點啦。喺香港嘅各大地方都有呢個上車點嘅，可以直達嚟到我哋中旅彩虹呢度位置非常之方便。咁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我哋上車買票嘅一個候車大廳啦。咁上邊咧就係我哋彩虹會嘅健身房有游泳池、健身室，非常之舒服。寫低咗幾間小區入口隔離嘅幾間靚鋪，帶大家嚟睇睇，好嘛？嗱，而家我哋就喺中旅彩虹嘅東門啦，咁我哋呢邊咧有幾間鋪都喺度賣緊嘅，都係一手帶租約嘅。嗱，呢個保羅門窗大家見到未？個門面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睇個招牌幾大幾醒目，係咪？6米層高，上面隔多一層。自己住係咪啊？完全唔成問題嘅喎。好似呢間紅記燒味係咪？大森林浩軒飯店呢幾間靠小區門口嘅鋪咧，都喺度賣緊嘅。就呢幾間鋪咧，一年收租真係700萬蚊㗎，唔係講笑話。嗱，今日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咧你想喺中山市中心位置買一個一手黃鋪，然之後仲係帶租約嘅，買返嚟乜都唔使管嘅，你就可以嚟考慮我哋港企上市發展商麗新集團旗下嘅中旅彩虹街鋪，香港街嘅街鋪，好唔好啊？如果你係想愛返嚟自己做生意嘅，需要一個無批嘅，你唔使擔心，我哋都有，我哋而家啲鋪位咧係全部全新啱啱放出嚟賣嘅，所以你想乜都唔使理嘅，咁我哋就可以揀呢種帶租約嘅鋪位，係咪？咁你想攞嚟做生意嘅，我哋亦都有無批嘅，未裝修嘅一啲一手鋪，嚟俾到大家去選擇嘅，所以我哋嘅選擇咧會比較多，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冇靚位揀，全部全新啱啱放出嚟賣，大把靚位俾你揀。當然啦，如果你嚟得遲咧，可能真係冇咩靚位揀，咁就真係唔怪我啦嚇。到位，好嘛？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